呢個係咪好快啊？大家睇唔到啦，就係因為右手邊嘅運動員，左手邊對唔住係大家嘅左手邊，左手邊嘅運動員開始先啦，行先啦，我哋所謂嘅，所以裁判就判咗俾佢進攻得分啦。非常之靚一個防守還擊啊！唔知大家有冇頭先留意聽啦？點樣先可以維持攞到分去進攻權？係因為右手邊嘅呢位同學仔，佢攞到支劍之後再吉人哋啊，所以佢呢我哋就稱呢個做防守還擊，所以佢就得分啦。都係好快喎。係啦，就係因為大家就覺得裁判都覺得一樣啊，即係一樣咁快一齊啊，所以佢哋就可以選擇唔判，就話呢劍係同時嘅。係。嗱呢劍就係頭先我哋啱啱所講啦。今日嘅裁判究竟係判腳先啦，定係手先咧？大家可能一樣，我覺得個速度係咪啊？但係其實好明顯，左手邊嘅運動員係出手先啊，即係我哋叫伸直隻手先過對面一方運動員，所以我哋就俾呢一邊啦。咁而家運動員知道今日要手行先嘅咯。係啦，攞到